呢個業主當初毛坯買翻嚟㗎，依家裝修好啦，一日都未住過，蝕咗一半都話要出售啦，總價先5字頭。走，睇房。98平方3房2廳2衛嘅業主裝修好咗，一日都未住過㗎。簡單咁樣買個餐台同埋一個沙發就可以入嚟住啦。出嚟睇下我哋陽台嗰個景觀，呢個係南向中高樓層嘅景觀，視野都非常之 OK 㗎。嚟睇下房間，呢間房嘅話，空調就配咗啦，買翻一間房就可以。睇下呢間房，哇！呢個景觀我都中意。呢邊係主人房，係一個套間嚟㗎，有獨立嘅衛生間。呢邊放一張米八嘅大床，同埋買翻個衣櫃就可以入住啦。睇下呢個景觀，採光通風都係好㗎。首付5萬蚊，月供先2000蚊，你就可以擁有呢一套大裝修嘅3房啦。